嗱，好耐冇落雨啦，唉，今日終於都舒暢翻啊！唔落雨真係好難捱嘅，點解啊？濕氣又會重啦，你唔係落雨先濕氣重咩？唔係啊，佢噏住濕氣都唔輕㗎，係嘛？即係回南天使啊嘛，有聽老人家講都知啦。唉，真係陰公啊！咁但係啦，依家落完雨，咁啊冇咁熱之下咧，心臟嘅問題咧，可能得到舒緩喎。原來高溫嘅天氣係會誘發急性心臟病㗎。歡迎嚟到新聞大排檔。喂，到底一啲咩情況會令到你突然間響起一個警號呢？喂，頭暈口乾，原來都係心臟有問題嘅其中警號。心肌梗塞死得人㗎，大家要留意，一定要睇一睇啊！好，望望至得。唔該晒主持，歡迎大家再次返嚟大排檔。開始前請大家訂閱同讚好呢條影片，有意見歡迎下面留言，唔該謝。各位大排檔嘅老友記，歡迎收睇今日同大家講嘅呢個主題，同每一個人都有關，尤其係而家天氣越嚟越熱，大家一定要留心。講嘅係高溫天氣下急性心臟病嘅風險。好多人都知天氣凍會容易引發心臟病，但係原來天氣熱都一樣危險。炎炎夏日出街行一陣已經成身汗，喺呢個時候唔單止要留意中暑，仲要提防急性心臟病嘅潛伏。有研究指出，喺極端炎熱嘅天氣下，人一樣更容易死於心臟病。頭暈、口渴、呼吸急促，呢啲看似普通嘅症狀，可能係心臟發出嘅警號。即使你本身冇心臟病，都可能因為脫水、中暑等等嘅原因，誘發急性心肌梗塞。新聞大排檔同你詳細拆解，先同大家詳細重溫一下呢一篇報道嘅重點內容。夏天天氣炎熱，我哋嘅身體會出現一啲變化，心跳通常比平常快，因為身體要散熱，心臟需要泵更多血液到皮膚表面。另一方面，血管擴張，血流量比平時大增，令心臟嘅負擔加重。同時，流汗嘅時候水分流失，會令血液變得濃稠，大大提高冠狀動脈同腦血管堵塞嘅風險，甚至出現突發性心肌梗塞或者腦中風。報道引述研究指出，人喺極端寒冷同極端炎熱下，同樣更容易死於心臟病。氣溫高時發作嘅心臟病比較常見嘅係心肌梗塞同冠狀動脈栓塞，即係大家成日講嘅心臟病發。而心律不正、心臟衰竭等等就較少見。不過一旦身體喺酷熱環境中冇及時補充水分，脫水會令心跳加速嘅情況加劇，並誘發心律不正，甚至心臟衰竭。好多人有個誤解，以為心臟病發係心臟病人先至需要面對嘅問題。但係報道指出，喺氣溫影響下，任何人就算本身冇心臟病，都可能因為中暑等原因併發急性心臟病。如果你本身有高血壓、糖尿病、心臟病等等，當然屬於高危。但係就算你自認身體健康，都唔可以掉以輕心。咁心肌梗塞到底係乜嘢？衛生署指出，心臟病係香港重大嘅公共衛生挑戰。喺2021年，心臟病係本地最常見致命疾病中排行第3，而心臟病引致嘅登記死亡個案中，超過50%係急性心肌梗塞同缺血性心臟病。心肌梗塞係一種急性冠狀動脈心臟病，會使心臟組織永久受創，嚴重可引致死亡。簡單講，冠狀動脈係輸送養分同氧氣到心臟嘅重要血管。如果因為脂肪等阻塞物堆積而收窄同硬化，就會影響心臟血液流動。一旦完全阻塞，血液供應中斷，心臟肌肉就會因為缺氧而受損，就係心肌梗塞。心肌梗塞有乜嘢症狀？典型指狀係胸痛，感到胸悶同胸口有壓迫感，痛楚唔會因為休息而舒緩，可長達10分鐘到1小時左右。痛楚通常喺前胸左側位置，然後擴散至頸部、左臂、背部同下巴。除咗痛楚之外，仲可能伴隨呼吸急喘、心率下跌、血壓下降、呼吸困難、臥心不適、頭暈、冒冷汗等等症狀。報道特別提到，頭暈同口渴都可能係心臟出事嘅警號。呢啲症狀喺夏天好容易被忽視，以為只係熱親，但其實可能係心臟正在求救。邊啲人係高危一族？
先天原因包括男性風險大過女性，45歲以上男士或55歲以上女士有家族病史。生活習慣方面有三高：高血壓、高血糖、高血脂、肥胖、吸煙、壓力大及情緒起伏過大。外界因素方面，天氣忽冷忽熱，溫差過大會令到血管反覆收縮，增加心臟負荷。報道仲介紹咗4大心臟檢查方法，包括靜態心電圖、運動心電圖、心臟超聲波以及冠狀動脈電腦斷層掃描。建議大家定期檢查，了解自己心臟血管嘅健康情況。最後，預防心臟病嘅貼士包括避免吸煙、健康飲食、適量運動、維持適中體重同腰圍、保持心情愉快。從委員報道，我哋大排檔馬上同大家深入分析一下點解高溫天氣會誘發心臟病，我哋應該點樣預防？首先，我哋要分析下高溫對心臟嘅生理影響。天氣熱嘅時候，身體為咗散熱，會將血液輸送到皮膚表面，呢個過程會令心跳加快、心臟負荷增加，同時出汗會令體內水分同電解質流失，血液變得濃稠，增加血栓形成嘅風險。如果本身心血管已經有狹窄或者硬化，呢個額外負擔就可能會成為壓死駱駝嘅最後一根稻草，引發心肌梗塞或者中風。呢個解釋咗點解冇心臟病史嘅人喺高溫下都可能出事。第二，我哋要分析下被忽視嘅警號。報道提到頭暈、口渴、呼吸急促、疲倦等都係心臟可能出問題嘅指兆，但係喺夏天呢啲症狀太常見，好容易被人當成熱度、唔夠水，結果就係延誤就醫，錯過黃金救治時間。大家一定要記住，如果你喺高溫下出現仔胸悶、左臂或者下巴放射性疼痛、呼吸困難、嚴重頭暈，千祈唔好諗抖嚇就冇事，應該立即去陰涼地方休息，補充水分。如果症狀持續，就要即刻求醫。第三，我哋要分析下高危族群嘅額外風險。本身有高血壓、糖尿病、心臟病嘅人，血管狀態已經比一般人差。喺高溫下，佢哋嘅心臟負荷會更加大，風險亦都更高。呢啲朋友喺夏天要特別小心，盡量避免喺中午最熱嘅時段出街。如果要外出，一定要做好防曬，補充水分，同埋隨身攜帶藥物。第四，我哋要分析下預防嘅重要性。報道提到嘅預防貼士，例如健康飲食、適量運動、保持心情愉快，都係老生常談，但係真係好重要。另外，定期做心臟檢查，對於高危族群嚟講絕對有必要，因為心臟病嘅可怕之處就係好多時候冇明顯症狀，一發作就已經好嚴重。透過檢查可以及早發現問題，及早治療。講完分析，我哋一定要睇下網民反應。呢一篇健康資訊出街之後，網上都有唔少討論，大致可以分為幾派。長知識派呢班網民話，以前唔知天氣熱都會影響心臟，原來熱天都會心臟病發，真係唔講唔知。以前淨係知凍親會出事，而家知道熱都係高危。多謝提醒，頭暈口渴都係警號，以後會多加留意。擔心派呢班網民表示擔心自己或者屋企人，屋企有老人家，夏天要特別小心，唔好慳冷氣錢。我成日覺得夏天行街好易黑，可能都係心臟負荷大。要提醒屋企人記得多飲水，唔好等口乾先飲。實用派呢班網民分享自己嘅預防方法。我夏天一定會帶水樽，定時補充水分，盡量避開中午最熱嘅時段出街，黃昏先出去。定期做身體檢查，安心啲。質疑派呢班網民覺得報道太誇張，又話頭暈口渴係警號，咁夏天個個都頭暈口渴㗎啦，點分？如果咁易心臟病發，夏天咪好多人出事，可能係個別例子啫，唔使咁驚。總結一下大排檔對呢篇高溫天氣誘發心臟病資訊嘅睇法，我認為呢篇報道嘅提醒非常及時同重要。香港嘅夏天越嚟越熱，極端高溫天氣嘅頻率同強度都有增加嘅趨勢。喺呢個情況下，提高公眾對熱天心臟病嘅警覺性，絕對有必要。第一，打破心臟病只係冬天病嘅迷思。好多人以為冬天先容易心臟病發，但其實夏天嘅風險一樣高。
報道引用嘅研究指出，極端炎熱同極端寒冷都會增加心臟病死亡風險，呢個資訊值得廣傳。第二，認識非典型嘅心臟病指兆，胸口痛係典型指兆，但係頭暈、口渴、呼吸急促、極度疲倦等非典型指兆喺夏天好容易被忽略。大家要學識分辨，如果你嘅唔舒服係喺高溫環境下出現，而且伴隨住胸悶、心悸、左臂或下巴唔舒服，就要特別小心。第三，預防勝於治療。喺夏天，大家要記住幾件事補充水分，唔好等到口渴先飲，避免烈日下劇烈運動，保持室內通風或者開冷氣，穿着淺色鬆身衣物，留意身體變化。高危族群更加要小心，最好定期做心臟檢查。最後，大排檔想呼籲大家，尤其係屋企有長者嘅朋友，將呢個資訊分享俾佢哋。心臟病可以好快，救返嘅關鍵就係早發現、早求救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安然度過每一個炎熱嘅夏天，保持心臟健康。好啦，今日大排檔嘅時事評論就到呢度。你對高溫天氣誘發心臟病有咩睇法？你平時夏天會點樣預防中暑同心臟問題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哋討論。記得留言、分享同埋最緊要嘅訂閱同讚好。我哋下次再同大家開檔講時事。拜拜。